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石嶺銀灘飛仔啊。今日話啦，我哋又嚟到石嶺銀灘三期銀海北區啦。歡迎收睇我哋呢期頻道啦。今日話啦，都係揾到一套好想嘅單位，就係2期3連環嘅價錢，可以買低一套3期呢邊嘅兩房。215000蚊就可以攞低，同埋啦係73個平方嘅兩房呢個產品。樓層話呢係低啲啊，樓層係一個2樓嘅呢個樓層，但係呢個望花園出去都好舒服㗎。可以睇下我哋銀海北區啊呢邊嘅小區嘅呢邊園林情況啦。哇，真係都好新淨㗎。因為呢個小區嘅話呢，收樓時間先至係2017年、2018年先至收樓啊。到而家嘅話呢，都係8年左右時間啦，都係算石嶺銀灘呢邊二手樓當中係比較新淨啲嘅呢個產品啦。同埋銀海北區啦、名好都係有京橋巴士，只需要1個鐘時間就可以25蚊一個人就可以坐翻深圳蓮塘口岸同埋羅湖口岸嗰邊。如果係你想去沙灘玩嘅話呢，我哋名好都有穿梭巴士，5分鐘左右可以直接帶你去維港灣沙灘嗰邊玩嘅。同埋啦，嗰邊四門出去之後200米左右就有街市嘛，買菜啊、買餸啊嗰啲都方便㗎。呢個小區都唔錯，咁不妨跟住我哋鏡頭啦，我哋上去望望呢套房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話啦，就嚟到我哋呢間2樓嘅呢個筍盤單位啦。咁我哋睇下呢個房嘅呢個情況啦。首先嘅話啦，呢個岳父銘嘅話啦，都係一個咩碼數嚟㗎？都係好期業主自己買個新嘅換翻嘅。咁我哋睇下呢個客廳同埋餐廳嘅情況啦。其實咧呢個空間係比較大啲嘅，空間係夠嘅，但係呢個家私電器啦，業主就擺啲好亂，到時嘅話啦要就好似呢種啊，都比較舊，到時可以全部換新嘅，同埋呢個梳化都係，梳化都比較歐洲啲嘅，可能你唔係呢邊嘅話呢，你係睇唔出嘅。咁我哋嚟下嚟呢個客廳呢個情況啦。客廳開間都係 OK 嘅，3米幾呢個開間。仲有啦，呢邊嘅話呢可以擺一排呢個電視櫃，上邊呢個電視機都可以用嘅。冷氣機啊，全部係包埋嘅。到時如果係呢啲家私，你如果唔中意唔要啊，到時飛仔都可以叫人幫你去處理佢，就丟掉佢，都唔使用嘅。咁我哋睇下呢個陽台嘅呢個情況啦。可以睇得見，其實我哋而家2樓嘅話啦，我哋係個西北朝向嚟㗎，睇呢個銀海北區嘅呢個泳池啦，可以睇到呢個泳池。綠化嘅話啦，都係相當之唔錯嘅。主要就係呢套房嘅話啦，樓層低啦。樓層低嘅話啦，第一有呢個蚊，同埋啦，呢個採光嘅話啦冇咁好啦，因為呢個係西北朝向嘛。西北朝向嘅話啦，呢個採光就冇朝南咁好啦。但係主要呢個價錢平嘛，215000就可以攞低。價錢平，73個平方。呢啲推拉明啊，全部都係高樓標準。上邊嘅話呢，晾衣間呢啲全部係做好嘅。咁我哋去睇下呢邊嘅情況啦。呢度係全屋嘅呢個電掣啦，全部係功能區分寫得好明白嘅。咁我哋睇下呢個廚房啦。廚房嘅話呢，都係一個一自然嘅呢個大廚房。廚房呢邊啦，都可以擺到一個大啲嘅呢個雪櫃都可以擺得到嘅。呢個咩品牌？我呢個都唔知咩品牌。同埋啦，呢個位嘅話呢，可以開嘅呢個口，呢個爐嘅話呢，嵌入進去，呢個空間就睇住比較美觀啲。同埋呢邊嘅話呢，全部都係高樓標準啦，都係全部都有嘅。下邊呢啲都係。咁我哋睇下呢邊嘅話係個生活露台，業主嘅話呢係擺到好多呢個雜物，到時呢啲嘢嘅話呢，全部都可以唔要，全部可以丟咗佢。呢邊嘅話呢係擺個洗衣機同埋呢個
燃氣嘅熱水爐同埋啦燃氣表嘅呢個位置，全部係擺喺呢度啊，都係做咗一個封窗嘅呢個處理啦，都係有呢個防蚊網啦。因為2樓嘅話呢，呢個防蚊網其實好重要嘅。咁我哋睇下呢邊嘅4房間啦，可以睇得見嘅話呢，呢個4房間呢個空間都唔細，因為呢個係73平方嘅2房嘛，佢係擺低咗一個上下呢個床啦，同埋呢邊嘅話呢係做咗呢個衣櫃啦，空間都係夠用嘅，冷氣機啊全部係包埋嘅。可以睇見其實呢個窗做的都係比較大啲嘅，呢個73平方呢個窗係做得比較大啲嘅。牆身嘅話呢都係保養得比較新淨啲，都唔會話脫皮啊嗰啲嘅。咁我哋睇下呢個主人間，可以睇得出其實呢套房嘅話呢係有少少嘅呢個滲水啦，到時要叫木嘢去檢查一下，安排嗰個師傅去檢查下，睇下喺邊度。同埋呢個話呢重新又有嗰啲防潮防水嘅嗰啲油漆。咁我哋睇下呢個主人間啦。其實呢個2樓嘅主人間啦，呢個光線啊都唔差嘅，採光都係比較好嘅。同埋呢個窗開得比較大，開到個大窗，呢個防蚊呢個網啊，全部都係做好晒，都係比較實用啦。同埋呢個都可以，呢個係擺咗個1.5米嘅呢個床啦。後期嘅話呢，都可以擺1.8米嘅呢個大床啦。同埋呢邊嘅衣櫃啊，全部係做好晒嘅。呢個衣櫃到時直接可以用，冷氣機呢啲全部包埋㗎啦。咁我哋睇下呢個主人間啦。咁我哋睇下呢個洗手間，講錯咗。洗手間嘅話呢，都係帶埋窗啊，同埋呢有個大嘅呢個鏡，到時可以換翻嗰個鏡櫃，比較實用啲。同埋下邊呢啲台啊，全部都係嗰時交房標準嚟嘅。馬桶呢邊做咗一個儲物空間啦，都可以直接可以用嘅。同埋73平方嘅呢個洗手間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嘅，呢個空間都唔細，都係比較實用嘅。咁我哋呢套房嘅話呢就差唔多睇完啦，我哋就做翻一個少少嘅呢個總結啦。其實呢套房嘅優點嘅話呢，就係呢個我哋呢套房係屬於係銀華北區呢邊嘅位置嘅話呢係唔錯嘅，因為我哋銀華北區門口都係有京橋巴士，只需要25蚊一個人，可以直接坐翻蓮塘口岸同埋羅湖口岸嗰邊直接過去嘅，1個鐘多啲嘅時間就可以過去。同埋啦，如果係你想去海邊啦，我哋銀華北區門口都係有個穿梭巴士，穿梭巴士嘅話呢係免費嘅，5分鐘左右即可以帶你去沙灘嗰邊玩。同埋廣東省嘅2號隧道都係呢邊嘅小區門口出去就可以到啦。喺隧道可以踩單車啊，可以散步啊，可以鍛鍊身體啊，都係冇問題噶。位置係 OK 噶，同埋嗰邊200米出去有個四門，出去就去嗰個街市都 OK 噶。同埋啦，呢套房嘅話，缺點嘅話呢，就係呢個係2樓嘅一個產品嚟嘅。2樓嘅話呢，呢個採光嘅話呢，一定係冇高樓層更好啦。仲有嘅話呢，我哋呢套房嘅話呢係西北朝向嘛，西北朝向嘅話呢，呢邊陽光都係冇咁好啊，就採光差啲，同埋呢個陽光差啲。其他嘅話呢就冇乜大問題啦，因為我睇呢套房都冇嗰啲漏水啊、滲水啊嗰啲好嚴重嘅呢個問題啦，都唔會嘅。主要係價錢平啦，215000就可以攞低，就嗰邊3聯位2房嘅價錢，呢邊可以買到3期嘅呢個2房，價錢係唔錯嘅。咁呢套房就睇完啦。如果話中意實領睇呢邊嘅房，或者話想過嚟睇樓啦，不妨訂閱飛仔啦。如果話你想過嚟睇樓，提前1日或者話半日時間同飛仔講啦，你係羅湖口岸或者話蓮塘口岸都可以，我哋安排專車去車你過嚟睇樓。睇完呢套唔中意，仲有其他單身公寓啊、大平層啊、
別墅啊嗰啲啊，全部都有嘅。上盤啦，同埋啦環境好啊，環境差啲嘅，全部都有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幫飛仔點個關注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